取，只係佢可以唯有利用呢一樣嘢而去養活你，供你讀書，俾你住，俾你着。呢個係最偉大嘅一樣嘢嚟嘅。仲有一個點就係你媽媽嗰個咁樣嘅賤男人望你一眼就你阿媽都攞把閃靈靈去捅佢啊！佢幾保護你啊？係咪？你回想下，其實你自己係咪一個人？其實你真係好幸福啊，妹妹有個咁嘅媽媽喺度。你知唔知有好多人，有好多小朋友都冇爸爸媽媽喺身邊，都做唔到啲乜嘢。你有咁嘅媽媽犧牲自己，成就緊你啊！你就話得容易啊！我噶依家我都冇同佢見面咗啦，我依家都唔想有關係啊，同佢。即係你唔想同佢有關係啊？我覺得呢啲好，我真係覺得。其實你真係唔配。其實你真係唔配再讀大學啊！其實真係唔配。你唔讀，你唔再繼續讀落去係啱嘅，姐姐。真係唔好浪費社會資源。你再讀落去真係浪費社會嘅資源。可唔可以俾我講兩句啊？你講。可以。阿偉業定正仔。我係振業啊。係啊，其實我覺得呢個媽媽咧，真係一個係偉大嘅媽媽嚟嘅。啱先阿姐姐已經講咗啦，即係企喺我嘅角度，賣嗰樣嘢我都要去買啊！即係嗰啲啊，冇辦法㗎。養大一個小朋友咧，係好艱難嘅一件事情嚟㗎。妹妹，其實你媽媽咧係一個偉大嘅媽媽嚟㗎。子不嫌母醜，狗不嫌家貧。佢供得你讀書。係啊，真係狗不嫌家貧啊，子不嫌母醜啊，真係。係啊，你睇我老母啊，生得咁核突啊，我都咁愛佢啦。你都未夠你媽靚啦，咁樣講人哋。對唔住。因為貴港咧，我理解嘅，嗰邊啲風土人情，因為我太太係嗰邊人嚟㗎，所以我有少少發言權咯。咁我講兩句啦。書咧係可以繼續讀嘅，但係媽咪嗰度咧就要修復好同媽媽嘅感情咯。然後咧，你都係一個女人，當你生咗小朋友變咗一個媽咪嘅時候咧，你要換位思考，你就知道你媽咪嘅付出係值得嘅。係啊，你真係貴港人咧。阿振業，我講你知啊，我講你知，呢個女仔，除非佢真係嫁得好，或者佢以後嘅生活比較咩啲，有揾到一個好男人或者咩。如果佢到時又係咁嘅身份嘅時候咧，佢先知道佢阿媽咪點解會做呢行，點解會咁。幫我點贊啊！咁其實咁你連上嚟，你係想傾下心事嘅啫，係咪？我講埋最後一句話啦，好唔好啊？你好啊，你講啊，葉仔。好唔好啊？妹妹，你翻個學㗎，我俾一句話俾你啊，你翻去研究下。他朝君體亦相同。每一個人嘅路咧，都係別人嘅來時嘅路。咁閪多成語嘅振業。我真係聽唔明啊！呢個哥哥。咁又唔至於吧？聽唔明，你喺度呃鬼，你嗰啲學喺高度死嘅，你係成日喺度扮唔識英文。Sorry 啊，阿妹啊，呢名阿妹，我想問，其實你打上嚟，你係想即係吐槽下你媽媽，定係點樣樣？係啊。其實你聽咗我哋講咗咁耐，你對你媽咪有冇改觀咧？其實係，你係想點樣㗎？其實你內心，我內心都係。其實我拉你講喎，我同你講喎，我哋催你哋依家要出嚟咗啦。但係我都未見過佢了。未見過點？你係嗰邊講嘢係咪咁樣講？我都唔願見過佢了，佢了。你係想講嘢㗎？嗰邊啲人係你咪想避開佢啊？姐姐啊，我頭先聽到你鬧你媽媽賤係咪？唔係，你等等我先，Vivian。唔係啊，佢講佢了。佢係你哋嗰邊講嘢嘅咩？佢鳥咁樣講嘢嘅咩？差唔多。我都明啦，小姐姐你冇理由唔明噶。我唔係唔明啊，我就覺得奇怪，點解我都冇唔見過佢鳥咁樣？佢哋有啲地方咧講啲嘢咧，講啲説話咧，佢係好似啲文章咁樣照讀㗎。會有個鳥字㗎。所以我就好奇怪咯。等阿妹講埋先啊，阿妹其實你係啦，你打出嚟嘅目的係吐槽媽咪啊，定係你係想我哋幫你去啲乜嘢？你可唔可以講多少少？係依家我哋趁住有個親戚話佢得咗乳腺癌喎，佢講佢想見我，但係我都唔知去唔去見佢咧。嗱，我講你知啊嗱，你媽咪有得醫嘅，呢啲係唔係好嚴重嘅 cancer，但係你唔見，如果又唔去醫嘅話咧，就最後一面都冇啦，姐姐。你想見？我等你講。到時你想見都冇得見嘅時候，你就知道後悔呢兩個字點寫。你依家未知點寫。姐姐啊，你點解你唔想見你媽媽？係咪覺得你媽媽好邋遢啊？我依家我唔想我男朋友佢哋知道啊。
嗱，我同你講，我知道你嫌你媽媽好邋遢，確實你媽媽好邋遢，佢做咗呢啲事，我哋都係女人，我哋都知道佢邋遢。但係你要知道，你媽媽為咗你跳落呢個咁邋遢嘅泥潭入邊，自己成身邋遢，成身臭，佢係想點樣？佢係想托舉你呢一朵白蓮花出於污泥而不染。但係你完全睇唔到你媽媽同你做咗咁多嘢。如果你媽媽唔賤嘅就係你。阿姐姐，我唔知你有時睇新聞有冇睇過外國冇講過啲咩啦，反正係洪水嚟嘅一個母親，佢將自己嘅細路仔托舉，自己已經斷咗啦，即係冇咗條命啦，佢都仲托住個細路仔喺度唔喐啊，等啲官兵嚟救啊！同埋咧，你媽咪係嗰啲人嚟㗎，姐姐。同埋地震咧，我記得汶川地震咧，有位媽媽咧，佢係真係唔好講呢啲啊，可能會攬住佢嘅 BB， 個 BB 就冇事，佢就即係過咗身㗎啦，已經即係揾到。終於都可以上嚟啦！你好啊，多謝你啊，呢個120蚊。你嘅媽媽為咗你，連命都唔要。我感激你俾我上嚟啊！多謝阿呢個多。你明唔明啊？你媽媽真係為咗你連命，姐姐命即係連名譽啊，為咗我好啊，就應該當時諗到我哋。唔係姐姐，我想同你講兩樣嘢得唔得啊？你講阿俊。即係講兩樣嘢啫。係。佢攞嗰個嘢篤落去嗰個人嗰度，就已經救咗你一世嘅啦。其實佢真係唔係好差，如果佢唔理，佢由得你俾人哋去搞，佢係一個差嘅媽媽。但係佢拼咗命，佢寧願入去踎，佢都刺咗呢個男嘅。仲有啊，佢唔係一個差嘅媽媽嚟嘅，姐姐仔。我覺得咧，你咁樣諗你阿媽咧，係俾你啲側邊嘅人咧潛移默化咗佢嘅説話嘅啫。係啊。即係你側邊啲人點樣講，你就覺得你阿媽係咁，你冇去專心去諗你阿媽到底係點。係咪啊？側邊啲人係咪不停係咁話你阿媽點？其實其他人點樣諗你阿媽唔緊要，如果你都係咁樣諗你阿媽嘅，你真係你阿媽就聽到真係想死㗎，你知唔知啊？係啊，頭先頭哥都講得好好啦，全世界都可以話你媽媽，但係你絕對唔可以，因為佢真係成就緊你。阿妹，其實咧你仲咁後生，我哋會明點解你會諗埋一邊，但係你唔好介意。我哋咁多個人都講你媽媽係咁偉大嘅時候，不如你停一停，諗一諗啊！如果一個人話你媽媽衰，可能係真係你媽媽衰嘅。咁但係我哋咁多個人都咁支持你媽媽，唔係話支持佢做呢件事啊，係支持佢咁樣去湊大你。咁我哋唔會，我哋萍水相逢，我哋唔會講啲乜嘢去道理升仙㗎。所以你諗多一諗啊！媽媽佢依家病，你去陪佢，媽媽可能會即係好大機會可以好返㗎。你平時應該有留意阿小圓姐姐個直播間㗎，係咪？係啊。係咪？係。你睇下有幾多次阿小圓嘅姐姐個直播間啲呢啲人啊，呢啲口水佬啊，咁平靜嘅。係啊，個個都好惡毒㗎，唔係嘈到死㗎啦。個個都走上嚟咧，有鬧你啊，有乜柒啊，有乜叉啊嗰啲㗎。係啊，好似阿俊仔有 Vivian 啊，呢啲好陰毒㗎，一刀鬧到你啊。係啊，我今日已經係最陰毒㗎啦。冇錯，我今日就係阿俊仔。嗱，姐姐，所以你諗下，點解我哋成班人都可以唔去鬧你媽咪，都支持你媽咪嘅？你可想而知，你媽咪係一個幾好嘅人。同埋咧，我哋唔話你係，我哋唔想嚇怕你，希望你聽清楚我哋講嘅嘢，從而去原諒自己，亦都原諒你媽咪。你媽咪真係救咗你一命㗎。當佢就攞閃靈靈出嚟去救你嘅時候，其實我都唔講佢閃靈靈嗰度啊，我就係講佢阿媽點樣養佢嗰度。呢個真係你以為任何一個女人都願意俾咁多唔同嘅男人，即係話各式各樣嘅男人，即係話咁密特嘅男人去咩嘅咩？自己都覺得嘔心嘅，其實。你以為個個人都好中意㗎？我同你講，你個個人都中意千人乜嘢萬人乜嘢㗎？同埋妹妹，你諗下，你都係女嘅，你諗下有千人萬人咁樣枕嘅時候，個感受係點樣？你想唔想啊，妹妹？你都係一個女嚟㗎。你可以老老實實打幾份工㗎。佢點打啊，大佬？你媽媽隻腳係唔方便㗎。咁點解嗰時候你唔介紹你阿媽去做嘢嘅？人哋都戇居嘅，唔介紹你阿媽做嘢，你都噏得出嚟㗎。咁唔係咩？我當時要讀書。佢做幾樣嘢喎？你不如諗清楚啦，你唔好講咁多啦，妹妹，你自己諗下。你翻去睇下佢啦，阿妹妹真係要翻去嘅，多謝俊仔，多謝晒。你真係要翻去。你攞翻我哋呢班口水佬講廢話啦。你自己諗下啦，好啦，拜。妹妹，嗱我再講多你媽媽啦。唔係，我再講多句我落啦。如果你唔翻去睇你阿媽嘅話，就唔講啦。因為你再講落去嘅話咧，你就係你讀過書嘅，咩叫白眼狼？你應該識㗎，係咁啦。姐姐啊，其實以後你都會生細路㗎，你都會做媽媽㗎。我希望今次咧，你就算你諗唔諗得明都好，你都要睇下你媽媽。
同埋阿妹啊，你自己揾兼職做都唔係咁易啦。你咁後生，你正正常常，你當咩都好，原諒自己又好，原諒媽媽都好，媽媽得一個，過咗就冇噶啦。咁我翻都得，但係我唔知要唔要講俾我男朋友知道啊。其實梗係可以啦。我想問你媽媽都病咗咯，佢都唔會再做翻之前嗰個行業噶啦。咁點解仲要提啫？點解大家唔可以判斷咗佢啫？其實都唔需要特登提你媽媽做咩職業啊，係咪啊？就算係點係又點樣啫？你就肯定要嘅，因為佢生你養你。我話俾你知。你知唔知道你媽媽真係好偉大，好偉大，好偉大？真係嘅，你翻去啦。你男朋友如果唔接受嘅話咧，我覺得佢唔配做你男朋友。冇錯，要唔要都辦㗎啦呢個人。你信我啦。你信我哋依班口水怪啦，真㗎。咁好啦，咁我都翻去啦。你翻去啦。假設你真係遇到咩問題嘅，你遇到咩煩惱嘅，你再打上嚟，我哋慢慢傾啦，好唔好？係啊，或者你可以連埋你媽咪嘅，我哋冇人歧視佢嘅，我同你講。唔會，絕對唔會，絕對唔會嘅。你睇下，你話你哋條村啊，或者你哋身邊嘅人歧視，如果你佢歧視嘅打個1，唔歧視嘅打個2咧，大家都係女人啊嗱。如果平時衰啲人，一人一督口水啊，嗰啲人咧。我哋依班咁嘅口水佬，平時嗰啲門字系列嗰啲字啊出晒嚟啦。同埋咧，呢位妹妹，你要諗通，你先好翻去。如果你仲係帶住怨氣，帶住對你媽媽嘅怨恨翻去，俾面色你媽媽，冇有聲嘅。嗱，聽得到㗎。嗱，我聽到你話翻去，我先再用我呢個號聯翻上嚟咧，姐妹妹，你咁樣冇人出聲嘅。有啊，如果你聽唔到啊？俾你咩啊？我傻咗，好啦，咁我落去先啦。你講咩啊？阿豆啊？如果你翻去，即係話你個男朋友，如果你男朋友唔中意嘅話咧，呢個男朋友都唔要得，明白？嗱，你睇下幾多人打個2嘅，其實冇人歧視你老母嘅，話俾你知。冇啊，全世界都冇。我想講咧，妹妹啊，如果咧連你都唔理解你媽媽咧，就冇人理解你媽媽噶啦。我希望你真係清楚。你可以我覺得咧，佢男朋友係唔難搞掂嘅，因為咧你要睇到，而家你點解講唔掂你男朋友咧？因為係你自己都歧視你媽媽。咁如果你自己諗通咗啦，你睇到我哋直播間成萬人咁多人都係支持你媽媽嘅話，我覺得你男朋友係會支持你嘅。佢虛榮心太重啊！阿姐姐仔你，我同你講。你先撇開你男朋友嗰度先，佢如果係接受你媽媽就接受，唔接受你媽媽，你唔需要強求呢啲人，你可以揾到更好嘅。好嘅。你咁後生，你已經揾唔到好嘅男仔咩？係啊，你24歲。嗱，如果可以嘅話，我建議你再讀翻書。讀咩啊？都24歲啦。哦，係喎。其實我覺得今次呢件事係對你男朋友嘅最好嘅考驗。係啊，佢唔好嘅，唔好要鳩實佢啦。你去我哋中山，我介紹個俾你。係咯，大把好人。唔係啊，同埋呢樣嘢啊，妹妹最緊要係你要明白你媽媽嘅苦況，你先可以同你男朋友講。如果你連你自己都唔明白嘅話，你同男朋友講咩都冇用。一定要去我哋中山，如果唔啱你個男仔。而且我撇開你媽咪，即係話個身體依家即係話個有啲傾嗰啲問題，我撇開唔講，就係計佢哋都係之前咁嘅身體狀況，你都要翻去睇你嘅媽咪。做乜鬼啊？呢個叫做 Vivian 嘅香港嘅係咪？啊，呢個 Vivian 係咪電腦啊？明唔明啊，妹妹？明啊？我同你講啦，我唔係賣廣告啊，姐姐。如果咧你行翻去，如果佢覺得咧有機會醫好嘅話咧，你試下我呢個六角冇粉啦，真係嘅。係啊。即係我唔係賣廣告啦，阿姐姐，我唔係慫恿你買啊，真係嘅，你自己中意就買咯。我亦都講一句啦，如果咧你真係理解到你媽咪嘅話咧，翻去攬住媽媽咧，佢乜嘢藥都唔使嘅。係啊，我之前冇奄仔痛，我都買咗樽翻嚟食㗎。你奄仔痛？我奄仔唔痛我都買咗啊。點解嘅？冇啊，我預防啊嘛，男人都會㗎嘛。嗱，我同你講啊，直播間嘅朋友仔，我講先，你真係廢柴㗎，妹妹。啊，死火風加埋我先呢個 VVK。你應該去日本啊，做女優啊，死！你媽唔可以講呢句話㗎，唔好再鬧佢啦。妹妹啦，每個人咧都有行差踏錯嘅時候。因為我覺得好難過㗎。唔好難過，妹妹，每個人都有諗歪嘅時候。唔緊要，你真係未諗到嘅，慢慢你會，你聽完我哋咁多。姐姐，我講你落去啊！如果咪啱先呢個哥哥仔俾佢嚇鳩就死我啊！我呢家底下你路啊！真係嘅，我保佢大啊！真係嘅。阿 VVK 對唔住，我連唔到你嘅。如果唔係咧，我就拜行㗎啦！我未谷街我就拜行啊！真係嘅。你回頭就得啦啊！知道嘛？我放你落去送首歌俾你，呢首歌叫做你聽聽啊！係啊，我聽到你又翻轉頭，我先再上嚟㗎咋，唔係我都唔上啊！係咁啦。好啦，落去先啦。送俾你啊！呢首歌，多謝晒你哋。